左手邊，冇有啦，先。12碼，12碼飛，撳人啲12碼，撳人啊！球證，美國球證話你撳人啊，佢話唔係啊，冇得拗啊！干卡維斯，睇睇干卡維斯點？唔係喎，用個身挨到個波啫喎。係啊，未諗過話呢球罰就馬㗎啦，未諗過人嗌過冇成嘅。喂，我哋睇兩次慢鏡冇喎。有啲快動作都睇唔到有咩動作㗎，好正常嘅爭波㗎。佢抵晒兩個手喺個身挨到個波度，掂都冇掂嘅喎。哎呀，嗰個歌面真係慘啦！好啦，呢個12碼睇下射唔射得入啦。列道爾咧係射呢個12碼替挪威，咁射入的話咧，挪威就贏2-1㗎啦。挪威有5分喎。係咯，挪威5分。如果射入嘅話，挪威出線喎，真係喎。機會好高啊！12碼嚟㗎嘛，唔係普通嘅罰球啊嘛。舐下嚟先，泰法路啊，整蠱做怪。緊張啊！轉啊！真係列道射入，挪威2-1領先，已經打到下半場嘅43分鐘啦。列道爾啊，射入，睇呢個波都唔燙㗎咋，唔係大腳兵啊！